400度嘅火山岩石去慢煨一盅椰子湯。呢間 coffee shop 係我喺廣州見過最浮誇嘅一間 coffee shop。佢除咗有室內嘅位置啦，仲有室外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喬，我係影帝，阿喬同阿寶。今日去邊好？上一集同大家去完而家廣州嘅社區飯堂、老人飯堂啦，大家係咪已經眼前一亮呢？今一集將會更加超爆嘅一日約會，所以今日同大家一齊嚟到久違嘅泮塘呢一區仁威廟呢邊。相信好多老朋友之前都有喺泮塘荔灣呢一邊啦，係生活過嘅。咁今日同大家一齊去睇下而家嘅泮塘入變成點樣呢？係咪仲係你記憶中嘅模樣？一齊入去睇下。從仁威廟行入嚟，我哋而家身處就係廣州最具西關韻味嘅微改造歷史街區啊！點解叫做微改造？淨係做咗微整呢？哦，因為佢同我哋好出名嘅歷史街區永慶坊真係好唔同啊！呢度一行入嚟咧，你會明顯感覺到佢商業氣息真係冇咁濃郁，而且咧仲有好多原居民喺度居住緊添。穿過咗仁威廟之後，就見到泮塘五約嘅呢個小介紹喎。咁五約嘅意思啦，就係以前泮塘鄉啊，分為1、2、3、4、5約。咁約咧喺古代裏邊咧，就被稱為村民嘅一啲分組或者街道分區。所以呢度就係保留得最完整嘅清代格局同埋石板路基利嘅古村啊！行喺呢個湖邊真係巨舒服啊，同你行荔灣湖公園真係冇乜分別。而且呢度人更加少，更加幽靜，可能仲未俾人挖掘到啊！行下行下啦，竟然見到我哋身旁有呢一間喺居民樓，就好似喺自己屋企開嘅一間休閒小店。見到佢仲有400度嘅火山石慢煨椰子湯喎，不如我哋今日中午就去呢度試下咯。呢間店之所以吸引到我哋啦，係因為除咗佢係喺居民樓下邊之外，我哋係真係見到佢有400度嘅火山岩石去慢煨一盅椰子湯。喺市區真係比較少見到，亦都冇咁樣嘅條件。我覺得啦，比我哋平時飲嘅椰子湯要大份好多。哇！睇下，好香。其實你係真係聞到嗰啲火山岩石嘅味道咯，巨甜，真係好甜喎！好濃椰子味，有啲料到喎，係咪因為高溫所以真係逼晒啲甜出嚟咧？哇！好好飲，佢椰子味超級濃郁，入邊都好足料啊！入邊係有竹絲雞、肉粥、黨參等等嘅一啲材料啊！最緊要佢呢份椰子真係啲老椰子啊，而且係特別大隻嘅老椰子，份量唔少嘢嚇。呢一間咁有特色嘅小店啦，佢唔單止係有湯飲喎，佢仲有一樣我哋已經10幾20年都未見過嘅嘢，就係竹筒飯啊，排骨啦，有臘味、有滑雞等等俾你揀，好似食緊煲底飯一樣。上嚟嘅嗰一刻，我哋摸咗下個竹筒，真係熱到不得了嘅個竹筒都，睇嚟佢真係原桶整出嚟嘅，而且嗰啲排骨係鋪滿晒喺表面㗎，超級足料，超級大份。竹筒飯呢樣嘢啦，我係好細個同屋企人村村落落嘅地方啦先食過。我記得以前細個咧食竹筒飯嗰陣，嗰啲飯啦真係有啲竹筒嘅味道㗎。但唔知點解後期又冇咗呢種風氣咧？明明咁好食竹筒飯呢樣嘢，定係因為佢太複雜咧？可能整嘅工藝太麻煩啦。老老實實味道咧中規中矩嘅，但如果你話用嚟打卡，望住個咁靚嘅景，咁休閒去食翻呢一餐飯，我已經覺得係值回票價啦。哇！咁呢度環境又舒適啦，又可以打卡喎，會唔會好貴啊？講你都唔信啊！2個湯包埋呢個竹筒飯，仲有隻紅燒乳鴿，仲有一碟絲瓜，86蚊有找。我喺度位置真係好方便啦！你行完公園，餓地咁啊，即刻可以喺度坐低食啲靚嘢，嘆個靚湯。室內都有嘅，啱啱我哋都見到比較多人啦，係喺室內食，可能室外有時會曬。室內入邊嘅裝潢，其實你都覺得自己穿越咗去20年前老西關屋企一樣。我覺得最犀利除就係嗰個車衫嗰個衣車。我屋企喺總之20零年前咧都見過嘅。我相信啦，喺20年前度真係家家戶戶都會有啲衣車，但而家仲邊有可能見得到啊？以前我記得有個説法，即係結婚3大件，係咪衣車、電視機同埋單車啊？哇！唔知係咪啊？我求其講嘅。真係你呢個年代嘅人先知嘅喎。咁而家嘅3大件係乜嘢啊？依家咪有車有樓養翻狗咯。Nice，連隻貓貓喺呢間店都顯得額外地悠哉悠哉，猶如一隻退咗休嘅貓咪一樣。再試埋呢個套餐最後嘅一份，嗰度寫係中山石岐乳鴿喎。係喎，就咁樣食落去呢，我就覺得係中規中矩嘅隻乳鴿。至少總嘅嚟講，所有嘢都係唔伏嘅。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到荔灣湖呢邊，你唔想去啲已經係連鎖啊，又或者出邊遊客打卡嘅地方去排隊去搶位，不妨直接行入嚟呢個仁威廟入邊，內有乾坤。齋飲個湯，我覺得已經抵啦。冇錯，同埋你想見識下原居民嘅屋啊，同依家嘅飲食結合係咩狀態咧？因為呢間屋俾我感覺
就係以前啲人真係住嘅，只不過佢改建成為一間餐廳，捐入去佢幾間房咁樣去穿嚟穿去，好特別。所以有時咧，我角度寧願係睇或者去感受呢啲係融入為生活一體嘅景點啊，或者文化，好過做一啲人為改造千篇一律嘅景點或者步行街啊，一啲餐廳啊，即係會好似全國各地都一模一樣嘅。但係呢啲你感覺哦，呢度就係廣州嘅一啲西關特色啊。係冇錯。飲完個400度嘅燉湯，大家仲可以喺呢個半糖五藥嘅區域啦，感受下呢啲歲月靜好嘅感覺啊！但如果大家嫌呢個地方悶嘅話，我哋即刻轉場去一個我哋最近挖掘嘅新地方，超得嚟，仲要有得打卡，有得出片。就係我哋身後，哇！你睇下，係咪感覺自己好似去咗三亞一樣，感受着呢個陽光與海灘？你睇下幾靚，就係臨江嘅一間 coffee shop 啦。呢間 coffee shop 係我喺廣州見過最浮誇嘅一間 coffee shop。佢除咗有室內嘅位置啦，仲有室外嘅。室外嘅位置，你驟眼望落去，你好似去咗陽光與海灘嘅區域一樣。冇錯啊！而且我覺得一入嚟嘅感覺就係呢度好大，即係個大到唔似一個淨係賣 coffee 嘅地方。有 coffee 有簡餐啦，但主要都係 coffee 為主嘅。今日我哋立法工作嚟到啦，都見到好多人下午茶時間係喺度打下躉、飲下嘢、吹下水咁樣。我覺得無論係晏晝抑或係夜晚嚟，都超級正啊！真係超級正啊！冇錯，而且我推薦真係夜晚上室外嘅3樓會仲更加有感覺，因為你唔會覺得曬啦，但係就係望住個海景，哇！嗰種感覺真係不得了。但係我個日頭都係靚到揼一聲啦，即係而家啲年輕人中意曬下㗎，健康嘅膚色、小麥色嘅都唔揼嘅老人家。如果你唔介意曬嘅話咧，其實真係 OK 嘅。真係好正，我覺得3樓唔講咁多啦，嚟到一個咁靚嘅環境，我哋都要 chill 下，點翻杯嘢飲，睇下呢度環境正，啲嘢食掂唔掂先。嚟到我哋下午茶就飲杯咖啡，見到佢嘅 menu 咧，一份非常之特別嘅，係負86度嘅 dirty。點樣負86度法呢？發覺係一杯非常之精緻嘅，佢話呢隻杯係可以俾我哋帶走嘅一個 dirty，而且佢仲有教埋你點樣飲嘅喎。第一啖要大啖飲，感受溫熱濃縮與冰牛奶嘅冰火融合，好絲滑嘅感覺，佢又唔會好苦嘅。第二啖呢，就要慢慢嗒啦，感受咖啡同牛奶充分融合嘅絲滑體驗。第二啖就要慢慢嗒啦。你點慢慢嗒咧？嗒極都咁嘅啫。真係好滑，但味係好凍喎。係喎，唔凍喎，即係體驗唔到佢嘅負86度咯。第三啖就要一啖跟一啖，甘甜濃郁，太好飲就乾啦，唔好放咁耐。最後要用隻羹刮起冰杯壁嘅阿芙街朵，佢就係咁樣介紹嘅喎。好似好深奧咁喎，俾我飲3啖冇咗咯。咁啊，覺得呢個係好滑嘅一個，冇美式咁苦嘅。expect 佢真係會好凍啊，因為負86度啊嘛。係咯，但係俾唔到我呢個感覺。我覺得係仲不如平時加咗冰嘅 latte。咁而最後佢話要係揾隻羹刮咗佢呢啲杯壁嘅嘢上嚟食啦。有嘢到嘅咩？杯壁有嘢到嘅咩？Are you kidding me？而呢一間店啦，我覺得佢最 selling point 嘅位係真係好 chill。3樓啱啱就係俾大家感受到有啲陽光與海灘嘅 feel 啦。2樓就係工業風啊，你會見到有啲人帶住狗仔啦，帶住 notebook 嚟，有做嘢，又喺度吹下水、撩下狗嘅都有，真係好 chill 嘅位置。我哋見到後邊2個男士都吹到熱火朝天咁樣，即係無論男仔女仔嚟，我都係好啱嘅一個地方。係啊，因為佢既有戶外嘅，怕話會好凍啦，因為有啲人會去啲商場啊，特別係會凍啊嘛。佢有戶外嘅一啲唔係咁凍嘅 area，又有室內你怕熱嘅，咁啊坐喺入邊，咁又可以上埋3樓吸煙區，照顧晒所有需求嘅人啊，基本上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位置係好正咯。啲嘢食我哋就未食過，唔敢評論啦。但係呢杯嘢我覺得廣州賣32蚊，我覺得幾貴下嘅。當然佢32蚊當中，我覺得有30蚊係俾咗個環境㗎啦，即係你喺度坐一個晏晝又好心曠神怡啊，望住個海，望住啲船。呢個亦都係我喺廣州見過最近江邊一間 coffee shop，所以真係超級舒服嘅。大家如果嚟到廣州想揾個地方打下躉，約下朋友出嚟嘅，呢個位置一流，200%推薦啦。而且佢夜晚就會開到好夜咯，哪怕你夜晚約朋友出嚟都係好啱嘅，好似開到凌晨12點啊1點咁樣。如果你話將佢對比星巴巴呢啲地方咧，咁呢度真係又出到片啦，價錢係差唔多啦，咁會首選呢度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我哋喺廣州平時仲會去邊啲地方拍拖啊，又或者係想揾邊啲老派嘅地方，定係 chill 啲嘅地方，都可以留言話俾你哋知，我哋絕對會
會百貨應百客，因應大家嘅需求，全部同大家揾齊晒佢。同埋我哋嘅頻道已經正式開通咗會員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話，就記得加入我哋嘅會員啦，成為阿喬同埋阿寶嘅 fans， 就係喬寶師，支持我哋嘅創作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！多謝晒大家嘅支持 ，love you。 The ball rolls fast across the grass, we're running.